歡迎嚟到消失嘅排隊線，我哋一齊睇下小女孩朵朵點樣用一支粉筆拯救大塞車啦！喺一個靚靚嘅小鎮入面，朵朵同熊伯伯每日都會喺車站等巴士，但係今日有啲奇怪啊！地下嗰條黃色嘅排隊線竟然甩咗色，消失咗。巴士一到站，急躁兔就心急衝上前，差啲推跌熊伯伯添，個個都爭住上車，結果全部人卡住喺車門度，邊個都上唔到。呢個時候，朵朵退後一步，喺衫袋度攞出一支粉紅色嘅大粉筆，朵朵喺地下畫咗一條又長又靚嘅彩色排隊線，叫大家跟住排好。朵朵扶住熊伯伯排第一，急躁兔見到都乖乖地排喺後面，大家有秩序咁排隊，好快就順利上晒車啦。原來守規矩唔係限制，反而令每個人都更快更安全。下次我哋都要乖乖排隊啊！